如果講要為我哋29年啲呢個行程搭上一支最完美嘅酒，你會揀邊一支呢？桃牛嶺嘅霞多麗 Chardonnay， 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咧馬來西亞同蓬萊好多有相同有不相同。相同咧就大家係好多靚水果，係嘛？即係你馬來西亞，尤其是我覺得自己最代表性咧係木瓜。馬來西亞木瓜，我自己個人好喜歡。榴蓮係冇錯，榴蓮，但係榴蓮亦都係泰國又有。馬來西亞榴蓮咧固然亦都非常好，非常好。即係尤其是即係嗰啲咁樣嘅即係嗰啲貓山王啊嗰啲咁樣嚇。榴蓮非常好，但係我覺得木瓜咧係非常特別嚇。咁但係咧蓬萊亦都非常特別嘅，譬如蓬萊啲黃桃啊、蘋果啊好特別。咁亦都有相同地方係海鮮，馬來西亞好多海鮮，蓬萊好多海鮮，但係不一同，有相同亦都不相同。不相同咧，大家都有靚水果，蓬萊同馬來西亞，但係大家都係世界出名嘅不同水果，大家都有靚海鮮，亦都有不同嘅海鮮，就好似我頭先講深海龍脷。熱帶嗰啲水域嗰啲水嘅海鮮同凍嘅水域嘅海鮮係不一樣嘅，即係好似深海龍脷魚就冇咧，馬來西亞係嘛？咁所以咧有不同有相同，但係到最後咧都係美酒佳肴。但係其中最大嘅不同咧就係呢度咧有葡萄酒，馬來西亞就好難產出靚嘅優質葡萄酒。